好，新年快乐啊！我哋、唔系要嗰啲我哋电光火石，恭祝大家新年快乐。诶，呢个新春讲噶嘛，谂住。OK， 我哋而家系呢个西历新西历嘅新年，系冇错。所以讲声新年快乐。但系点解冇圣诞快乐嘅？好明显我哋系录音，而嗰集我哋放晒假啦。系啊，大家圣诞你又忙啦。其实我嗰晚去咗踢波咯。系咩？系啊，圣诞节去咗踢波。咁啊，圣诞节我去咗睇戏喎。睇戏睇咩戏啊？圣诞节就应该系睇咗都几多的，好多。我唔系，我睇咗《救火英雄》。救火英雄。系午夜场咁样嗰啲。O K， 仲要午夜场添。先睇咗，跟住其实你睇咗咩先？即系我哋今集其实系想讲下有啲咩新戏睇嗰啲咯，系呢个假期。失咗蹤咁樣都應該睇翻啲戲翻嚟同大家講。我啊睇咗兩套大嘅，一套啊《掃毒》，係一套啊《哈比人》。咁至於《風暴》咧，由於我見到劉德華嘅關係啊，同埋條 trailer 都有少少係超人 feel 咁樣咧，係我就冇睇到。OK， 其實《風暴》我又覺得幾多嘢講嘅，即係或者講《風暴》先啦，即係。我睇下呢一套戏嗰阵，其实我都冇乜太大期望，但我有睇 trailer 嘅，系啦，但你睇咗 trailer 都照去睇，都照去睇，你唔觉得好有问题嘅咩？少许啦，即系嗰啲飞檐走壁啊，廿楼跌落嚟都唔死啊，嗰啲会太超真实，而嗰套戏又系真，即系我哋之前都讲过呢个问题，系嗱，我好认同嘅，但系个问题系一路睇落去咧，如果你系将一啲本土嘅政治意识摆落去咧，个观感就会 fit 晒。O K， 即系你觉得佢个思想带出嚟嗰样嘢系好嘅？我唔敢话好唔好啦，即系我觉得系一个导演。O K， 将一啲人物嘅角色，你应该套翻落香港现时嘅政治生态度咧，就系咁样咯，表达咗出嚟咯。O K， 因为一路睇落去嗰阵咧，其实那个感觉系好超乎现实，而我系喺边度睇咧？我喺金钟。P.P. 度睇嘅，但最搞笑系后面隔篱有人倾偈啦、讲啦同埋笑啦。O.K. 即系嗰啲死嗰啲喺度笑，即系系太夸张。你所讲真系话，哇廿楼掟落嚟，阿刘德华仲劲过 Die Hard 嘅 Bruce Willis 噶嘛 ？O.K. 即系点都唔死噶，一拳打死人嗰啲。佢又冇一拳打死人，但系即系总之系好夸张咧。总之导演要你唔死，你一定唔死嗰啲咯。O.K. 导演要你死，你两秒可以死嗰啲。但系其实最近嚟紧新年会上嗰套马永贞就系一拳会打死人嗰一种。哦，咁啊，咁可以睇下啦。呢个力王嗰啲 friend 啦。下集再讲呢个。系啦，咁我讲翻风暴啦，即系我有喺我哋嘅 Facebook 有 fan page 度讲嘅，不过我哋 fan page 可能就即系未必睇，一百都唔够啊，唔该啊，支持下啦，好唔好啊？唔该。系啦，我见而家有人听我哋嘅节目都过百嘅，系咯，希望我 fan page 会多翻，系咯，即系起码大家 match 翻个数字，系啦，俾人一个 like 咁样系嘛？系啦，咁个我喺 Facebook 都有讲过，就系话，譬如将刘德华可能套落系一个香港市民嘅角色度，跟住就譬如啲贼匪啊，就可能系一啲建制派啊 ，OK。林家栋就是呢个民主派啊，即系普罗大众就其实就系等于一个刘德华嘅心理咁样，即系我觉得系咁样套落去咧，你成件事嘅观感会 fit 晒嘅，因为佢最尾系咧出林弹雨系将成个中环系炸鬼咗嘅 ，OK， 咁人哋又讲紧占中，佢又炸中咯，咦，真系有啲与大相关啊，系啦，即系我觉得睇落去咧，咦，都幾重呢個感覺㗎，即係佢由頭阿劉德華喺度話，即係佢有兩個首尾呼應嘅，佢就譬如阿劉德華就話，我要拉曬啲撲街咁樣，要走，即係冇曬清走曬啲撲街，咁其實呢樣嘢係。你如果是用一個香港市民套落去，對住一啲係啦，你對住一啲你睇唔過眼嘅嘢咧，你就想有一種咁嘅衝動。而劉德華亦都係好似有少少無間道 feel 裏邊嘅劉德華咧，就係、是、係。即係正邪咁樣難分咁樣，因為佢出發點好嘅，但係有啲非常嘅手段就做咗啦。咁嗰度我哋係非劇透啦，繼續。係。咁但係即係一路睇落去，你譬如佢當中有啲國內嘅演員啦，例如胡軍啦，即係胡軍都呢期都成日喺香港嘅銀幕見到佢。係啊，咁活躍。如果喺風暴度套落去，你點解會突然間唯獨是就係擺佢係一個國內人啦？咁你就諗下佢嗰個角色應該扮演邊一個黨派喎？呢個邊個勢力啊嘛？邊一個勢力啦？即係最終原來發覺唔係佢搞事，嗱咁就成件事好出曬嚟啦！即係所以我覺得建議大家可能有留意少少政治入去睇，你將呢啲角色套落去咧，就算超唔超人化咧，
都有趣嘅。OK， 即係佢起碼成個古仔或者佢個概念係想講翻一個依家呢個社會嘅生態啊，係啊，可以咁講嘅。其實咁都 OK 嘅，即係我覺得用一個好誇張嘅手法可能係宣泄緊一啲嘢。所以點解你會覺得哇啲人飛嚟飛去點掟都唔死？其實都係其實都係好事嚟嘅。即係雖然話佢有唔可取嘅地方，就係即係講緊一啲打不死啊，或者啲好超現實嘅東西啦。打不死香港人嚟㗎嘛 ？OK， 即係又嚟啊，又有啊，原來係咁樣嘅。係咯，哇！真係轉佢唔到啊呢個。係啦，即係所以我就係話佢呢套嘢，如果你將 OK 一定要套落去睇嘅。嗯，因為上咗即係譬如我上網聽啦，或者睇有其他朋友看過這套戲呢，個評價都比較低，即是原因是他們都覺得哇太誇張了，即是我們每天發生在身邊的，可能每天都經過黃河大道中，怎麼會被你搞成這樣，為什麼人那麼流，其實真的將政治生態縮下去，整件事就會合邏輯，不要緊，反正現在這個社會都是這麼荒謬，很多荒謬的東西，是他將香港拍得這麼荒謬都可以接受，都可以接受的，他說的概念真的好像你這樣說，咁其實都好 match 嘅，其實係 match 噶，但係好搞笑喎！即係譬如我睇完《風暴》啊，我接住我睇睇咗《救火英雄》啊嘛。OK，《救火英雄》都係類似要將個香港搞到亂曬。哦，唔係講廣州嘅，俗語唔係啦，廣州我就唔睇啦，係咯，做咩要揾兩個香港人翻去做廣州消防局啫？即係總之。其實差不多的，咁但係都係講啲犧牲啊，消防員就永遠都要犧牲，唔知道。但係同十萬火急會唔會有啲影子？定係其實根本就係想拍一個類似翻拍或者續集出嚟？絕對唔係咯，即係其實那個感覺係佢係講犧牲嘅，即係如果你話可能救火英雄裏面啊，或者佢所即係佢成日喺度 sell 緊嗰條 slogan 都係喺度話其實真正嘅鬥爭並唔係喺個火場入面啊咁樣，就喺個心裏面。係啦，係嗰啲可能係佢哋要升職啊嗰啲咁嘅嘢咧。我又覺得嗰個比重又唔係佢所講嘅咁重咯。即係同個 slogan 唔 match。係啦，即係佢成日話要。真正的鬥爭並不是在火場裏面，可能是說大家的消防員裏面要升職擲職的心理戰，但我又覺得不是 很出咯，就是那樣東西。整件事的感覺就是導演的野心是很大的，郭子健他真的想拍一個很大的製作，但是奈何於是真的我想 budget 和技術上的問題而不能夠可以去到那麼 大陣仗，即是你覺得他是有能力拍得更好的？我覺得是有能力的，即是但是始終是限於 budget 啦，所以整件事都是你可能所講剛才都比較荒謬的，因為他講是香港有個發電廠咁樣個電大爆炸，但是跟住原來全個香港所有燈熄曬咁樣，即是核電廠嚟嘅。不是核電廠嚟嘅，係嗰啲叫做普通嘅發電廠，一個發電廠，佢要用啲唔知道油泵，即係要泵啲油過去嗰只啦，即係佢虛構咗一個虛構咗一個香港出嚟，係唔係一個香港就係虛構一個情景，咁但係全部啲嘢都係盡量寫實嘅，除咗呢一個 point 嘅，即係除咗個情況啦，係啦，咁就係所以我就比較可能個人鍾情於比較十萬火急嗰只咯，因為始終佢講裡面嗰啲意外咧，其实都有少少系攞翻现实嘅案件嚟噶嘛，系啊，即系例如嗰个地盘冧啲，其实系真系有发生过。系啊，但系所以话佢呢一次就唔系咯，okay. 个感觉反而系俾我觉得好似嗰个韩国嗰套啊，系101啊，系咪101啊？系啩，我都总之好少留意韩。韩国有一套系讲两栋大厦大火灾咁样，即系好似冲天大火灾咁样，即系反而个感觉好似嘅。即係喺一個困咗喺你一個密室一個環境裏面要你逃生嗰只咯。但係佢如果冇估計錯誤咧，應該最後嗰15分鐘或者30分鐘嘅高潮啊，一定係救火爆到乒乒乓乓噶啦，又係咪咧？又唔係喎，又唔係。即係反而係講佢哋點樣逃脱咯。即係如果你話講救火嘅戲啦，即係可能呢度講少少咯，我哋可能開一集講都得。好啊。我會覺得係好多時都係因為牽涉到逃生啊，而救火嘅經過咧，即係可能都比較輕輕帶過，係唔夠重。即係我點解唔可以壓？係因為雖然我都知係火係好難控制，或者可能你拍戲可能好難控制，但係每一次都係喺個人係好壓迫嘅環境裏面咧，要逃脱啊，
即係好似逃出密室咁咯。喂、或者調翻轉諗，會唔會佢係一個新手法咧？即係因為逢親救火器啊，大家都係諗點樣睇消防員威威，點樣去救火。咁反而佢今次就係講你點樣走人喎。咁走人裡面當中又牽涉咗好多私心噶啦，即係邊個走先，邊個走後。即係我冇睇過，但係我估計上係咁。即係佢會唔會想話別出心裁諗一樣嘢？我今次特登拍啲人點樣走，就唔係點樣救火。都其實又唔算係嘅，因為當中牽涉咗可能係佢哋有啲兄弟情啊、家人啊、嗰啲感覺啊咁樣，跟住然後就講翻究竟會唔會我係為咗升職定係為咗救火啊？為咗係人命安全啊定咩？即係佢最尾都係譬如元 role 啊，佢都會彈一句話向世界上所有嘅消防員致敬啊，類似一啲咁樣嘅嘢。咁其實睇落去我覺得係個敗不唯獨是係比較係嗰、那個。真係資源嘅問題，係真係。即係呢樣嘢係比較你難以控制。其實佢特技用得多唔多？特技一定多啦。即係同埋因為而家嘅特技，你都睇得出佢係可能係假啲嘅。係好假嘅特技。都咁唔係好假啦，但係都資源所限，佢已經做到最好啦。我都相信係。但係你始終睇落去，你都覺得係有啲假㗎。OK， 你會 get 到啦。咁但係嗰、那個。所以我主要比較寫實啲嘅，就係可能係以前十萬火急嗰啲真係。其實用翻道具火都冇問題。道具火去做咯，但係可能真係都係資源所限，因為佢個劇本寫到咁大。咁啊係。你要將成個發電廠炸鬼咗你，跟住然後將成全港嘅燈熄曬，然後又話大塞車，跟住然後趕唔到個火場度。發電廠呢下嘢係好難去搭廠嘅，又真係。去到即係趕到去嗰度嗰個火場嘅地方咧，其實嚟嚟去去個情景都係嗰樣嘢。你 suppose 一個咁大嘅大爆炸，係應該係好大鑊嘅事嚟嘅。即係除非你要去到林超賢嗰一種，成日攞到幾千萬嗰一種，又可以拆車啊，又可以不停咁樣瘋狂。唔得啦，我覺得係直頭啊，要你去到可能係成個商場冧咗啊，佢真係冧俾你睇。係啊，你要去到荷里活咁嘅資金。你係會可以拍得好好多咯，即係大家明嘅呢樣嘢，即係我覺得係講廢話嘅，我而家呢句説，咁但係佢已經喺個有限嘅資源裏邊講，即係做到咁樣，我覺得都 OK 嘅。咁鄭鋒都真係幾型嘅，係啦。但係如果意外嚟講咧，佢會唔會中間加插啲小意外，即係做一個開頭，定係一嚟就講緊嗰個發電廠啦？已經係都有係講緊嗰個一啲小意外，跟住原來嗰度係牽涉到會令到個發電廠可能牽涉到一個又係重大危機喺嗰度咯，咁樣。Okay. 即係嗰 part 係都緊張嘅。即係嗰 part， 因為即係譬如可能帶出邊啲角色出嚟咧，啲性格啊，咁通常都係咁噶啦。即係呢啲嘢走唔甩嘅，即係任何消防員嘅戲，你都會見到有一個好衝鋒陷陣嘅阿叔啦，永遠衝出去就又好熱血嗰啲啦，但係做嘢又比較相對死板啦，即係好有感染力嗰啲啊，係啦，跟住即係熱血阿叔啦，跟住有一啲就可能比較冷靜啊，做事冷靜啊，要控制現場啊，有一啲就可能為咗自己私心啊，咁啊，有啲就淨係為咗屋企人嘅啫。咁又擺曬落去嘅，同掃毒嗰個又好似有少少相似嘅，真係。掃毒有少少相似，因為講緊係劉青雲又係嗰啲好熱血嗰啲，一做做講緊係差佬掃毒啊嘛。係，即係劉青雲就係嗰啲好衝動啊，好顧兄弟啊、剩啊嗰啲咁樣嘅。係。咁然之後，阿古天樂咧就係成日想為咗個屋企，就唔想再做呢個卧底。咁呢個我解釋為叫做私心啦。咁然之後，張家輝就係好冷靜，成日去勸教。咁因為古天樂同埋阿劉青雲就成日為咗卧底嗰件事去嘈交。咁張家輝就係永遠都係做細佬去和解，好冷靜咁樣。係啊，我覺得好似唐三藏嗰三個取西經，搞到西遊記添。我係講緊同學，你覺得救火好似啊？救火又冇掃毒嗰種嘅關係咁強烈嘅。咁但係即係掃毒嗰套戲咧，即係我哋而家跳咗去講掃毒啦。掃毒都係我哋兩個都比較睇咗啦。但係我會覺得。我入場我真的沒有看 trailer， 而我純粹唯一就是經過洪水見到那張海報，所以只是見到卡士就要入場了。那你覺得劇本怎樣，即整個故事你覺得拍得怎樣？我想我看到去哪一個位置，我發覺真的要將自己的心情時光倒流去看英雄本色的年代。我想是去到他那個
好有同感呢、這個。係啦，佢唱緊誓要去入刀山嗰下啦。喺度大家喺個房裏面食緊飯盒嘅時候，已經好有嗰種我已經覺得係必須要將自己嘅心態吞翻去呢個八十年代，我僆仔睇一啲英雄片嘅時候，我先能夠可以接受到個劇情啊。否則嘅話，我完全接受唔到。因為即係可能而家你尤其是放假無線啊、有線啊、撈啊，你成日播舊播翻啲舊戲啦，你都見到嗰啲咧無限量嘅兵啊，同埋卒啦，同埋流羅啦，衝出嚟啦，不斷咁死啦，啲槍係無限發子彈啦，跟住咁 bling bling 咁樣，即係去到佢，我覺得最誇張係佢架直升機嚟嗰度咯，即係佢一路到最尾打大佬嗰度，即係。嗰、那個好少喺澳門嗰度咯嚇，係啦，嗰幕我覺得比較即係真係向英雄片致敬嘅。點講咧？如果你講英雄片，其實係嘅，我覺得，但係我覺得個故仔係流於薄弱咯，有好多唔合理或者唔 make sense 嘅地方。咁當中有樣嘢想講少少嘅就係嗰位變性人嘅女主角啊。即係望落去係好美麗，但係一出聲就真係唔得咯。即係大家喺幻想嘅時候，真係唔該有少少心理準備。我一睇呢套戲嗰陣，我已經同啲朋友講，我話你留意一下成套戲咧，就得兩個女人嘅啫，就係阿古天樂嘅老婆同佢女。冇啦，嗰個唔係冇女人噶啦，張家輝個老婆係啦，張家輝個老婆都係男人嚟嘅，即係呢個係男人嘅戲。OK， 咁即係你一路睇落去，去到譬如可能去到泰國嗰度，我覺得比較失望嘅係，我覺得個角色上有一個敗筆，我覺得真係唔應該揾阿羅海鵬嘅。係可能太近期都幾多阿棒哥客串嘅戲，佢其實偏於個感覺係好好笑咯。係啊，走出嚟佢最尾都笑佢個頭，好似即係最尾佢都笑個頭，縮下發色。即係我覺得點解要揾佢去做？好喜感去做一個大奸角咧，又好似唔係咁 match 咯。佢又冇可能去做翻杜琪峰嗰只風格嘅。即係佢又拍唔出，睇得出佢係有杜琪峰嘅影子。其實我覺得佢今次係攞咗三個導演嘅特色去撈埋一碟嘅，即係杜琪峰啦，啱啱講咗啦，一個係徐克，咁另一個係吳宇森。講緊吳宇森就係嗰啲慢動作，其實你見到佢有好多博火嘅鏡頭啦，都有一啲 slow motion， 其實係好呢個吳宇森嘅感覺。係。咁另外就係徐克啦，因為英雄本色你都知啦，砰砰砰砰無限子彈咁樣嗰一類。係。咁最後就係杜琪峰嗰個槍陣，即係去到澳門嗰度咧，你會見到佢哋三個喺度擺陣啦，或者喺個公屋之前少少套戲，喺個公屋度又有啲上樓梯落樓梯啊咁樣，其實嗰啲都好杜琪峰嘅槍戰 feel 睇落去啫。即係我會覺得其實你講起公屋嗰度，公屋嗰度係比較 get 位嘅，即係你咁大棒人，你即係當隔離樓咁，你知我哋香港人啦，你試下行出街舉起隻手發個圈，你都發中廿個人，你應該都過嚟揼你。即係一個咁逼夾嘅環境，你可以操曬成支兵團上去，咁樣喺條走廊係冇人啊嘛。嘈生嘈四，跟住然後再喺度肥，我真係都唔會有差佬，都唔會有差佬，啲差佬永遠都係你原始又嚟嘅。係，所以呢啲我你將佢真係吞翻去八十年代，你先可以有咁嘅感覺去睇咯。如果唔係，你真係擺翻喺現代嘅話，你會覺得極度唔合邏輯啦，又唔知你做乜啦。同埋你覺唔覺得咧，佢哋嗰三個嘅兄弟情咧，即係描述得係好足夠嘅，好濃烈嘅，但係又過於生硬咯，有少少。即係例如佢一開始咪啱啱片頭嗰幕啦，就話喺間公屋嗰度食面啦，跟住喺度嗌交啊，跟住咧就喺度唱歌啊咁樣。其實係好突兀嘅喎，即係無啦啦會有一首歌去播啦，跟住大家跟住唱啦咁樣。好生硬啊！成件事夹硬飞落去，因为嗰段嘢系硬踢咯，我哋有少少个感觉，硬踢落去。咁但系即系你睇唔到佢哋好重嗰种兄弟嘅感觉咯，反而系因为围绕住件事件，大家去针对嗰件事件，而当中你所谓佢哋内心戏或者交流上，我觉得系真系相对比较薄弱嘅。系，因为都系想捉嗰个八面佛啫嘛，搞嚟搞去都系卢海鹏啊嘛，系啦，卢海鹏试咪啊嘛，即系你一定系要去围绕呢件事件，佢哋。先有個體現到嗰種感情出嚟，係啦，先會有個向心力去睇呢件事啊嘛。咁所以你根本上，所以你會覺得佢哋嗰三個人嘅關係其實又唔係想象中咁濃烈。或者可以解，即係或者可以咁講啊，就係
關於他哋人物嗰個性格嗰、那個描述啦，或者一啲生活日事啊，即係戲中主角嘅生活日事啊，描述得太少。佢每一個鏡頭，每做一件事都要圍繞住呢個毒品或者圍繞住嗰個 case 去做，即係好似你啱先咁講啦。我諗佢都得咗幾多噶啦，係即係反而佢真係講生活日事嘅時候，就最大篇幅就係古天樂，係同埋佢嗰個老婆。冇辦法啦，因為佢嗰個係點解張家輝會俾爭啲俾鱷魚咬嗰個最重要嘅原因。係咯，咁但係你咁冇辦法啦。但係嗰幕我又覺得比較佢交代得。比較悶其實亦都比較唔合理咯，係嘛？係啊，即係相對地係比較悶。咁跟住，然後張家輝又會覺得哦，點解你哋要選擇放棄我咧？咁傻都知嘅啦，咁人哋老婆仔女神吉咁樣話唔做，咁你又的我嚟，咁梗係犧牲你啦。即係呢件事係唔使你講啦。咁佢跌落去唔死嗰下又係騎呢噶嘛？係，即係我覺得係算啦，所以你話將佢吞翻去一個八十年代致敬嘅英雄片，即先，我覺得佢係直頭套戲嘅 show 緊，應該已經攞呢個做賣點咧。係，大家入場嗰種嘅心理就會舒適好多。其實可以歸類為英雄本色系列嘅東西，我覺得就，因為我記得有一集唔知好似係英雄本色第二集啊，去到最後嗰幕咧，又係三個主角坐喺張 sofa 度流曬血咁樣死嘅，即係含笑去死咁樣啦。係啊，咁其實夕陽之歌啊嘛，唔係係第二集嚟嘅，第二集唔記得叫咩名啦，第三集先係夕陽之歌。係咁其實掃毒最後嗰幕都同嗰一幕有啲相似。係啊，即係好明顯，其實係致敬戲啦。頭先你講完，真係好似呢、這個一個係孫悟空，一個豬八戒，一個沙僧，一個沙僧。咁啊，唐三藏。唐三藏唔會係八面佛。八面佛咯，你自己咁諗啦。唐三藏或者就係佢哋嘅兄弟情咯。係，你即係硬聽一下先。其實咧，啱先講到嗰張圖咧，我喺 Facebook 度係整咗一張啊。大家如果想睇下對比一下咧，就不妨上我哋個 Facebook 叫做係啦。你 search 電光火石啦，咁啊會揾到。睇電影睇電視啊，講電影講電視，講電影講電視，記錯咗。好啦，我哋今集就差唔多啦。好，好，下集見。拜拜。拜拜。